之前生仔臨近預產期嗰陣，我媽同家婆都話可以食一啲腐竹薏米白果糖水，咁樣可以快啲作動喎。對於生仔有冇催產作用我就唔知，但係我就知佢真係好好食。洗乾淨啲薏米呢，我哋再擺落個鑊度，用細火去炒，炒一炒嘅薏米呢，佢就冇咁寒涼啦。呢邊仲煮緊鵪鶉蛋，陣間擺幾隻鵪鶉蛋入去，炒到啲薏米微微變黃，跟住聞到香味呢就 OK 啦。鵪鶉蛋煮熟之後呢，用凍水浸一浸佢，咁樣搣殼嗰陣呢就會簡單好多㗎。呢碟仔白果啊係新鮮白果嚟嘅，琴晚阿姨搞咗成個鐘先搞掂啊，連童工都動用埋。真係食就1分鐘，搞咗1個鐘。白果中間呢度有個心嘅，咁呢個心我哋咧就搣走佢唔要啦，因為佢係苦嘅。終於搞掂晒所有嘅材料啦。腐竹咧我就買咗嗰種鮮腐竹，如果你係嗰種腐竹乾咧，你就要浸1個鐘，浸到佢腍咗再用。我哋先將薏米、白果擺落去，腐竹咧先擺一半，剩翻一半咧後面再擺，咁樣會留翻啲口感。水滾咗再開始計時，煲30分鐘，半個鐘之後啲腐竹煲溶晒，真係好似嗰啲豆漿咁嘅。跟住再將鵪鶉蛋同埋剩低嗰半腐竹擺落去，根據你自己嘅口味擺糖。煲佢10零分鐘，等啲糖溶咗咧就食得啦。哇，係超正啊！秋天就已經到咗啦，整翻個糖水嚟潤一潤啦。過關節啦！